依家多咗嘅嗰個係對我嘅指責咯，依家多咗嘅打俾 Hannah，我哋啊，喂，你好啊，有咩問題？唔係我哋頭先咧講到啲嘢，想要啲女人嘅，即係女性角度出發啊。係咁話說咧，煎皮啊，佢咪開台嗰陣時，佢老婆就爆泄嘅。中途咧，阿煎皮就去咗呵佢老婆。我哋個台度有觀眾啊，就話有啲女 V 咧睇到啊，就覺得咁樣好 sweet，因為佢將佢個老婆嘅感受咧擺喺第一嚇。我哋根據 Come On James 咁樣講啊，係啦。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你係一個女人，你覺得係真嘅呢樣嘢？咁至少佢肯做。咩叫至少佢肯做啊？等陣先，你唔好擺個人嘅感情入去先，你唔好擺個人感受先。我覺得係一件純粹係一件好啊，你去氹翻佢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咯。OK，好，唔該晒。